一轉眼卻已告別校園。一張一張的快樂同學照片，品不似。咪快啲揾歌詞嚟啊！歌詞識唱㗎。告別是我心的家鄉，到未來那一方，人漂泊路茫茫，仍然在這裏找到一點點光。疼痛與傷，今孤身走遠方，誰願這樣？走遠方。喂，呢個環節係咪玩過你嘅？其實你後尾嗰個詞我哋做乜啫？嗰個時間我哋唱啦已經係嘛？不如三部歌你算啦。好啦，下一個，係咪到下一個環節啊？多謝晒啱啱4位老師。